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下係咩咧？就係採收嗰隻木瓜。咁嗰棵木瓜咧就好高噶咯，目測望埋佢咧，應該咧就高過一層樓嘅，係啦，咁啊起碼都有3米以上嘅，咁啊3米以上就高過一層樓噶啦，咁樣。OK 嗱，咁啊要預備咩工具咧？咁樣要預備把梯嘅，嗰個梯有幾高先？嗱，俾大家望望先。好啦，嗱各位咁啊幾經辛苦呢個木瓜係啦，咁啊呢個木瓜嗱，俾大家望望先，摘咗幾個咧咁樣嗱，總共有係15個嘅，可以收得15個嘅。嗱，佢呢啲收得噶咯喎，嗱呢個木瓜咧真係唔會太大嘅，係啦，唔會太大，都唔會好細嘅咁樣，咁就收得噶咯喎，嗱黃黃地咁咪收咗佢噶咯喎要，如果唔係咧就好似呢個咁樣啦，嗱仲有一個咧就已經俾佢食咗一大半啦，咁嗰個我就冇影俾大家睇。咁啊總共有15個。嗱，咁呢個咧溫馨提示啦，俾啲動物咬過咧最好唔好食啦，因為唔知咩動物咬啦，同埋可能啲野生動物咧係有細菌嘅，或者係有傳染病嘅咁樣，咁啊呢個咧就唔好食，係啦，呢個就唔好食啦。咁啊可以食得咧就係有13個啦咁樣，咁就有2個咧就俾啲動物或者松鼠啊之類嘅動物食咗啦，咁樣係啦，咁就嗱呢啲咁啊
呢度好多松鼠嘅，嗱咁啊見到佢少少黃咧，就要收咗佢噶咯喎。如果唔係佢呢啲咁少少黃咧，2-3日之後就黃晒噶啦，即係熟晒噶咯喎。咁啲松鼠一見到熟咧，聞到啲味咧，又會爬上去食咗佢噶啦，或者咬一啖走咗，好似呢個咁啦，咬兩啖，咦唔好食嘅，咁咪走咗去啦咁樣。啲松鼠係好識食嘅咁樣，係啦咁啊，再趁尾啲講一次啦，就採收。水果又好，蔬菜又好，咁啊農作物都好啦，咩都好，咁就最緊要注意安全。好似頭先我嗰個爬上咁高咧，係一個非常危險嘅動作，咁啊大家千祈唔好學，或者係安全情況下先好進行咁樣啦。OK，好，咁啊今日多謝晒大家嘅收睇啦，希望大家推介呢條片，中意種嘢嘅人睇下啦，中意食木瓜嘅人睇下。OK，嗱咁啊呢個咧就睇下做一個咩菜式啦，大家提議下。嗱，咁木瓜可以點樣食咧？咁啊要煲湯啦，好正嘅。木瓜要煲湯，或者呢個咧佢未熟透嘅，咁啊要嚟做一個泰式嘅沙律啦，咁樣都可以做呢兩個選擇嘅，或者係漚到佢完全熟透啦，咁啊就咁食，即係生果咁樣食都可以嘅咁樣。OK，好，咁今日多謝晒。OK，好，多謝晒，拜拜。